今日2026年啦，1月3號，大家新年快樂啦！咁呢個日本新年喺亞丁嘅，咁啊中央台有個活動分場啱啱撞到，咁喺呢個位置向前呢，有 Pokemon 嘅專門店嘅，咁呢個大型櫻花城呢，都安樂場好出名嘅，咁啊呢個喺個中央商店街位置嚟嘅，咁就啱啱買呢個小食啦，咁樣食過啲都好好食嘅。今日天氣比較凍啊，今日都7度，好凍。咁啊，暫時咁多先，睇下有冇其他新嘅嘢。今日去碼頭睇其他嘢。跟住嚟呢個高山城入口處，今日係免費新年1月3號。咁嚟對面呢，啱啱就有個德島嘅拉麵。咁行完就嚟食得到嘅拉麵都好方便。入去入面城堡就好大嘅。今日拍下啲香港特色嘅嘢俾大家交流下啦，睇下啦。唔該晒。今日1月3號啦，今日免費開放，咁係有呢個高山日本城。梗係免費，咁啊料金幾錢？咁要錢都唔係好貴喎，好似係200嘅。依家唔知乜嘢，大家記唔記得就讚個好，留言俾我知啊，同埋歡迎我頻道啊，唔該晒。啱啱攞咗單張啦，有呢度入場費平嘅就係200yen大人，200yen。就今日免費開放嘅，今日1月3號免費開放。咁入咗嚟呢個綠林公園，好多好靚嘅花樹。真正嘅海水入嚟呢個城堡，咁下面仲有好多蠔殼，水流聲。咁麻煩呢度差唔多影完啦，咁就下一段片啦。咁啊，麻煩大家讚好、留言及訂閱我個頻道。咁啊，後不時停咁出呢啲片嘅，唔該晒。